咁風水其實嚟講咧，我哋咧就有兩個睇法。第一個睇法就係依家你見到呢一樣嘢啦，呢樣嘢我叫理氣啦，得唔得啊？理氣。咁有一個叫做咩咧？外聯。個聯咧就係紅聯嗰個聯，即係好似個戀愛嗰個戀嗰個字咧，係啊，紅聯嗰個聯。我哋風水裏邊一般嚟講係外聯加理氣，即係話我哋攞個羅庚度旺唔旺財、旺唔旺丁啊，係啦。外聯就係睇翻出邊有冇煞，有冇煞氣。咁外聯加理氣咧先係100% 嘅，得唔得？即係話你間屋旺財旺丁唔等於一定旺財旺丁，都要配合埋個命主嘅，係啦，好緊要噶。點解間屋旺財旺丁你入去住 OK， 我入去住唔 OK 咧？點解啊？配人噶嘛。咁另一樣嘢，就算你理氣得，你都要配外邊嗰個外聯。你如果你消防局、醫院舉例、警署或者天橋，你想旺財旺丁都冇用，因為你外聯影響到你啊嘛。而家甚至乎你望出去邊個窗已經係咩啊？人哋個天台啊，人哋個天台啊，天台通常撈教啲噶嘛，污糟啲啊，亂晒龍啊嘛。咁呢個咪影響到你咯。係啦，啊？聽唔到？魚塘啊！魚塘你住好矮喎，如果咁講。即係望到魚塘高。望到魚塘要睇下你個理氣係屬乜嘢？點為之理氣？理氣咪就係你邊個位？譬如話係財位，譬如話邊個位係病符位咁咯。你需唔需要水咯？明唔明我講乜啦？你要水嘅咪魚塘咪啱咯。你唔要水嘅咁咪魚塘咪唔啱咯。係啦，我哋唔可以講話魚塘定係咩塘咁樣，唔係咁嘅意思，係要配合，我哋要配合。咁當然你譬如你出邊你見到個魚塘係唔啱你嗰個空間嘅話，咁你會點啊？咁你冇理由將個轉圈噶嘛，冇得轉噶嘛。我哋唯有係擺風水嘅擺設。咁但係風水最後一招係最有效嘅，你知係乜嘢？搬走佢咯，唔住咯，或者租俾人咯。咁另外一個地方我哋係睇唔到風水，你知喺邊個位置？住喺邊度？我哋係睇唔到風水嘅，冇得睇風水嘅。住喺邊度？邊度啊？你估下邊度住邊度係睇唔到風水嘅？海上、艇家。艇家邊度會有？我哋有後山、有前有後噶嘛。咁你望嗰個艇周圍走，我邊度定到個風水？所以艇嗰啲擺唔到風水啦。咁艇有艇家嗰住噶嘛，係咪？嗰啲唔需要睇風水啦。係啦，嗰啲通常都係拜神啦、求神庇佑啦，係啦，得唔得 ？OK。門口咧，門口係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見到嗱。頭先所講啦，我哋有理氣同埋外聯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風水裏邊嚟講，亦都有兩個層次。嗱，我唔計外聯先，因為外聯另一科嚟嘅，即係嗰啲三尖八角嗰啲另一科嚟嘅。但係如果我哋講理氣嘅話咧，我哋分兩 part， 一 part 我哋叫局，一 part 就係流年。局嘅意思係乜嘢啊？本身呢間屋個門向已經定咗個方位，你嗰個所謂叫病符位、文昌位、財位已經係定咗喺某一個位置嗰度。而你舉例，如果譬如話你個病符位定咗喺，舉例病符位譬如話喺呢個位置，間屋先天嘅病符位喺呢個位置，得唔得？咁即係換句話説。呢個位係會點樣啊？容易會住落去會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需要去咩啊？化嘅意思就要攝嘅意思就係用翻五行個方法。所以點解咁重要咧？頭先講嗰個。好啦，流年個飛星，而家個下所睇嘅筆記係咪每年都唔同啊？好啦。我又舉例啦，如果假如我哋當我哋而家唔係九運，當我哋而家係八運，
咁計啦嚇，即係好記啲。白雲咧個白咧就係代表咗財星，財星大家都聽過啦，係咪？白雲代表咗財星嘛，8號仔我哋叫8號仔嘛，白，我哋係財星嘛，係咪？係啦，財星係屬土，8號仔係屬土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你唔知道你本身屋企嗰個局裏邊，原來呢個位係病符，病符亦都係屬土，而你去個流年8號仔係呢個位置出現嗰年，你梗係話催旺佢啦，催旺個財位會點啊？多啲錢咯。咁記住頭先所講嗰個局係病符屬土，而個流年飛過嚟嗰粒8號仔亦都係屬土財星。如果你唔知你本身屋企嗰個嘅局裏邊原來個病符係屬土，你就夾硬催旺咗呢一個土，咁會點樣啊？唔會死緊，係死硬。即係話你賺多啲咁多，但係病到七彩，明唔明啊？所以點解呢個流年只不過係俾你咩啊？唔係參考，係可以用。不過你要揾個合資格、認知高深嘅師傅去幫你睇翻你屋企究竟你個位置屬於乜嘢，而去配合個流年取一個咩啊平衡，咁先至係啱嘅風水啦。嗱，呢個戲肉咧就係加插嘅呢個。咁咧，如果假如咧，呢個其實就係有少少奇門啦，你當佢。如果假如我個職業，因為啲古文咧我都要背出嚟，我嗰度講啦。嗱，我哋咧古代咧有啲唔同嘅職業，有唔同嗰個嘅坐向嘅。我唔理你去個理氣或者係嗰個叫做外聯係點嘅情況啦。如果凡係咧你想讀書叻嘅，考狀元嘅，或者你想係升職快嘅，咁我哋咧就有個秘訣咧，就係話乾山乾向水朝乾，乾風出狀元。呢啲你唔需要記，我讀出嚟嘅啫。咁我解釋俾你聽。乾山乾向水朝乾，乾風出狀元係咩意思咧？乾係邊個位置啊？就係我哋喺右下角嗰個位置，嗰個係乾位。如果我哋個背住乾位，向住個東南位坐嘅話咧，或者我哋間屋咁好彩，乾位係坐，而我個門口向係東南嘅話咧，通常都會出狀元或者讀書叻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呢個係唔會顧及佢係究竟咩理氣啊或者成嘅。總之咁如果咁點啊？我間屋如果我想讀書聰明喎，我個小朋友，因為咧譬如話咁講咧，呢個咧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另一個方法咧就係頭先我所講，就係你個人嗰個嘅讀書位得唔得？而第三個方法咧就係你個命格嗰個桃花位或者係讀書位或者係財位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框嚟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最基本咯。咁如果譬如話，我想屋企嘅小朋友讀書聰明嘅，除咗係知道佢個人嗰個文昌位之外咧，去做啲催旺嘅話咧，咁你可以俾佢張書台咧個背脊向西北，張台向邊度啊？東南，咁就可以有助於佢嗰個讀書。又或者如果你做職業想升職嘅話咧，機會率比較大啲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嘅位置啦。好，跟住如果我想，譬如話適合做啲保險啊，或者係金融啊嗰啲，即係我講正途啊嗰啲嚇，一陣間有啲係可以編嘅嚇，再講。其實我想做保險啊，或者做嗰啲金融啊，會可能受佣啊、食佣啊嗰啲咁嘅職業嘅話咧，如果我哋想坐旺少少咧，
叫戊申戊向戊元水，罩庫比石唇，係咩意思咧？子丑寅卯，卯係邊個方向啊？係呢個方向係東面。即係話，如果你係做保險嘅行業，或者做啲金融啊，想去發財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坐東向西，得唔得？咁即係話最基本一個方法係咩啊？你張寫字台，如果你譬如做保險嘅話，想啲數多啲嘅話，你可以將張台點樣啊？當然可以搬到個環境之下啦，你可以翻屋度一度啦，揾個指南針，坐東向西，就係可以令到頭先所講嗰個職業裏邊係帶旺個財運啦。收近啲水嘅都可以，但係係啦。如果搬唔到就你屋企落手腳咯，或者你房裏邊張書台咯。零係啦，零啫嘛，係啦，冇書台你諗辦法啦。總之你嗰個工作嘅範圍坐向係東，向住個西，係啦。呢個你諗辦法啦，呢個。好，跟住如果我係做咩咧？做一個警察，或者係做啲軍人，我想我自己升職快啲嘅，好啲嘅。咁咧有一句咧就叫做五山五向五來堂，大將鎮邊疆。咁意思係咩咧？話明五山啊嘛，五向啊嘛，係咪？五山即係話我哋嘅南邊，向住個北邊坐，咁就有利呢個做一個軍人啊，或者係紀律部隊嘅一個嘅好嘅一個坐向。坐南向北得唔得？即係軍人啊，做紀律部隊啊嗰啲 ，OK？你係做警察同埋軍人嗰啲 ，OK？好，跟住另外一個啦，做生意啦，係啦，做生意啦。咁有個叫咩咧？坤山坤向坤水流，富貴永無憂。坤係邊個位置啊？坤就係我哋7號仔嗰個位置，西南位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去間鋪，首先第一件事，如果佢間鋪係想生意旺嘅，我哋個坐向就係坐背向西南，面向東北，係啦，咁就會係嗰個旺嗰個嘅生意啦。邊一行都得嘅，係啦，邊一行都得嘅。好啦，跟住，我哋如果頭先講過啦，我哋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正職㗎嘛，即係正職啊。咩叫正職啊？譬如話醫生啊、律師啊，或者普通一般市民做啊咁樣。咁如果譬如話撈咩啊，撈娛樂啊、賭錢啊嗰啲係點樣咧？就同呢一個嘅保險呢一個金融呢一個頭先講係咪坐呢邊啊？向呢邊啊？調翻轉，如果譬如話你麻雀館啊，或者係呢一個嘅做卡拉 OK 啊、娛樂場所咁樣，咁就係坐西向東啦。坐西向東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到最後啦。如果假如你要係做啲諗計嘅嘢，譬如話律師，得唔得？律師啊，或者係要諗，或者個 designer 要諗嘢嘅話咧，咁就我哋係坐北向南，坐北向南。點解咧？點解坐北向南咧？原來發現北係屬水，水係代表智慧，所以你要發覺咧，故宮咧，佢全部嗰個 design 咧都係乜嘢啊？坐北向南㗎，北京啊。咁你會發覺咧，原來咧坐北，因為屬水咧，就係講個智慧啊。所以其實咧，宮廷裏邊咧係好多人咧係鬥爭嘅，用個智慧嚟鬥爭，佢唔係用個手去打，係用個腦去諗。原因佢坐呢個位置係坐北向南，所以會有形成呢樣嘢啦。呢個就係一個風水嘅佈局，得唔得？做銀行咧，做流動性嘅工作。你流動性係咩工作先？話咩？走趯啊！嗱，譬如話你販毒嘅，梗係呢邊啦。所以我哋話俾你職業係咩咯？
譬如話我做風水嘅邊啊？用腦咯。做散工嘅咧，你散咩工啫？你散成點啫？搞你地盤行地盤啊嘛，你明我講啊嘛？做銀行啦嘅，做銀銀行咪呢邊咯，係坐呢邊咯。正式做嘅。散工啊！嗱我篤呢個位坐啦，你咁你向你知啦係嘛？你做咩散工啊？散成點啊？散到冇公開嘅嘛。零售啦，呢啲係好多飯。呢個 common 啲咯，做呢個咯，你做生意。銀行咪走動性啊？我唔係做生意。銀行做呢個咯，係咁你呢度銀行做銷售嗰啲，即係銷售係坐東向西嘛？即係商業嗰啲啦。係咯，做東保險咯，用啊，你講。係咯。嗱 common 啲嘅做生意呢個第七 common 啲東西。係啦，即係你話 focus 喺我做保險嘅，咁呢個咯。係我做馬夫嘅就呢個咯，或者我運動嘅呢阿 Sir 做老師咧，個。你教咩㗎？體育體育即係跳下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分析咯，呢個體育唔使用腦㗎嘛。使鬥志啊，鬥志。係咪啊？咁咪用呢個咯，升職㗎嘛！你跳得耐，你都希望唔使跳啊，見人跳你升職啊！咁啊呢個啦，你讀書完啊嘛，你學校啊嘛。向東啦。唔係西北啊，坐西北向東。係啊，阿 Sir，頭先提過咧話公平嗰啲人鬥爭咧，多數坐北向南啦。如果唔想唔好咁多鬥爭，咪調翻轉。唔想調翻轉咪軍警咯，啲軍嚟落嚟殺你咯。因為北係屬水啊嘛，冇得話調翻轉㗎。坐南向都係。人哋全部睇過風水㗎，人哋入邊全部睇過風水。做嘅等我。如果冇嘢做就過嚟起支卦幫我幫你起支卦，呢條友好準嘅話俾你聽。揾你睇風水。得轉頭我一個拍卡片俾你，做得唔得呢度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